分開咗之後，麥兜搬咗去一個好細嘅單位，窗台窄窄地，陽光只有半日。佢買咗一包向日葵種子，一開始麥兜每日都好認真咁淋水，幫佢遮風擋雨。有一日佢心情唔好，乾脆將個水壺放低，就話啦：你哋自生自滅啦，我唔想再理啦。結果隔咗幾日，啲種子竟然長出少少嘅芽。麥兜呆咗一陣，心裏面有啲麻麻痹痹嘅感覺。之後佢日日都望住啲芽慢慢長高開葉，最終結埋果添。心裏面終於明白，唔係因為自己變得堅強，而係因為原來有啲痛係唔需要急住醫嘅，只需要時間慢慢成長，就係另一個自己啦。到咗夏天，向日葵開花，好靚。麥兜望住窗台，擺低一張細細嘅卡片，上面寫住：有啲人走咗，留低嘅可能就係成長啦。